今年神咧為我做咗個白血之信子啦！多謝。我哋冇吸喎，大講啊！又一齊割嗰啲，又一齊割啲。然後喺我2025年就受浸啦，然後亦都肺聲更加全啲。好嘢！咁啊，咁樣過一年盡量讓我成長。喺2022咧，我都成長咗啦，同埋都多咗禱告啦。感謝神今年醫治我，給我健康平安。感謝主，讓我喺2025年裏邊喺患難中仍然得着祝福。2052年上帝醫治我。感謝神2025年都係不停醫治我，陪伴住我。感謝主。感謝神喺2025年，我向你走得更近。多謝阿巴父一直嘅教導，讓我成為一個更好嘅人。感謝天父俾我有返工賺錢嘅能力。感謝神，我喺1年1保守帶領我。感謝神俾我有新嘅工作。感謝主，幸福快樂。感謝神2025賜我健康平安喜樂信心。感謝主俾我喺2025裏邊鼓勵我有信心。嗰啲2025年感謝神俾我更加靈命增長。感謝主俾我服侍而更多嘅方向，更多嘅進步。感謝主賜我信心更加強。感謝神醫治我，引領我返新教會。